木嘴。都係呢支釣竿好用係咪？係。主要吹上去。幾個人轉？大風㗎嗬？唔係咁大風，你曬到見人乾啊！係真係睇唔到佢入邊浪大啊，風大啊！拿着咯，啲毛巾拿着出嚟。冇得救，係自救喎，真係自救。我想爬到個高呢度有得睇，唉，真係睇先。Thank you. Good day. You too. Thank you. We like not to get people. Yeah, right. 咁咪仲衰，唔睇睇唔到咩嘢啦？咁咪咯，呢度仲難睇到。我唔係話喺嗰度咁咯，呢度睇唔到。呢邊咯，嗱呢啲疏冷人哋俾你睇嘅啦。嗱，不過呢度可以影到嗰個水池，係咯，水池幾靚。我諗下邊睇落。嗱，公龍兵啊嗱，啱住先先。1、3、4，揾位因為睇鏡頭啊，邊個唔喺入邊就自己揾位啊嘛。邊睇你而家望唔到，我頭就很痛啊。幾靚？
嚇？我係你一查幾個鐘都有查㗎？我未查，冇查到。哎呦，我屋企查定嘅。啊，嗰啲正式係住山頂啊，嗰啲。係啊，豪宅。You can't do these. 我有時啲水都去到2米咁。嗯。食嗰個開始食啊！食啊！我呢度我哋俾直升機停啊！
我哋嚟呢度整。睇唔到，睇到啊！你影咩啊？嗱，邊個？喂，而家咁過咪好似開緊船咁樣啊！係。啲風咁做，啊，嗰度又冇風喎，呢度又。哇，这个很高级。東叉1898啊19051898。1898。你嗰年要整好啊！影嘅相似幾靚啊！應該係。後來你唔識唔好掂咯。唔係啊，好似嗰啲咩啊我哋嗰啲唔係。牡丹，牡丹係啊，唔係，唔係牡丹嚟嘅野草嚟嘅，蘭藤嚟嘅。我一出嚟唔係藤嚟嘅，呢棵唔係藤嚟嘅，蘭藤嘅都係好一大把。蘭嘢成日都係過嚟攞個俾你啦。咩嘢草嚟啦？咁靚嘅。邊度嚟嘅？
食少啲嘢嘅，多都冇用嘅。攞魚豆腐冇㗎啦，呢件事啊，我覺得多啦。做開勁咧，用翻佢。一話鐵米成我一係睇完就。因為咁多方形啲又得，咁又得咁啊嘛。你擋邊邊都得。我只揾塊鐵都搞到係。好大個，呢個擋住咧就細好多。咁啊，得啦，唉，望落去啊。啊，原來阻住有嘢嗰度錄住嘅。係啊，冇急嘅咩？趕住時間。趕住啊！去睇風景。影相，影咗影咗冇太陽。啊！你又驚冇太陽咪？等你老公翻咗嚟先講啦。幾猛啊！哇！兩個網整鹹蛋就差唔多啦。雙網你啲。係啊。你識唔識整鹹蛋啊？
整咗。起唔起沙？起沙。有起沙係起油。係啊。哦，點整㗎？攞鹽浸㗎嘛。老豆教嘅。唔見起油嘅我哋嗰啲。我哋落鹽咯，搞掂啦。落鹽落酒。咩酒啊？白葡酒啊？白酒咯，白酒45度嗰啲咯。咪攞啲酒兩完之後，包鹽啊嘛。我哋嗰啲沙就起就唔起油係嘛？點解唔係落鹼水啊？出邊嗰啲好似起油起到落鹼水啊！老豆教嘅以前。沙到不得了。老豆話落鹼水，咁我又落鹼水都 OK。我老豆點啊？我最邊個聽我？你咁包咁包咁，我哋包唔到，而家次次都漏嘅。落鹼水你包鹹水咁嘅先夠。啊，鹼水咁落鹼水包鹹水。唔識㗎嘛，我又唔識喺度落鹼水。點嘅事？鹼水包最甜。我哋間屋嗰個上海房包喺上海做咩？有咩人？哦，有咯。係啊，上海人好中意食甜嘢嘅，咩都偏甜，煮餸都甜。哎呀，我好想翻去咧。你翻咯，唔好嘛，係上乜水？如果得咗針可以翻。我哋唔俾啊。4000蚊張票你買啊？有錢就冇所謂。4萬蚊我翻嚟。咩唔係啊？3600幾仲未包其他嘢嘅，去到嗰陣隔離嗰啲咧，去到冇票嘅話要呢張票先有，咁你買唔買啊？隔離又自己包喎。咪係咯。可能包埋包唔到。冇，自己出錢㗎，你訂晒隔離先俾你上飛機㗎。買晒左右隔離都買晒，600蚊你。咁即係6尺咁你6尺。然後點計啊？我坐窗門咪咁咯，我如果計6尺咯，6尺嗰度嗰個範圍你包晒。6尺啊，冇啊，咪4000蚊個機票，而家冇6尺。佢哋6尺啫，應該幾40你都冇話嘅。你隔個位啦，即係起碼。而家滿啦，而家個吉嘅針就咪鬆好多咯，即係針都冇。啲人唔係啊，真係得針都冇。而家話嗰個空調嗰度溫地啊嘛，即係唔巡迴啊，巡迴啊，成日都係留翻喺度，好多人驚。即係改個窿。係啦，可能咁樣一溫嚟入去扯翻出去咁。係咯，中國人走嚟走去。點解地養機啫嘛？有都唔敢翻啦，而家又咩大陸又話封住晒，廣州啊封住。而家冇事啊。有整越多添喎，廣東仲封緊啊！整越多例啊！細路命，你乜區嚟㗎？啱你死我哋！而家有冇膠袋啊？要裝垃圾啊？遮咗喺度。冇喎，冇膠袋喺個車度有，黑色嘅。唔使帶垃圾袋。佢而家問我啊嘛。唔使呢度。搞翻咁好你唔整？嗱，你知膽固醇我唔食膽我，唔係我食半隻到嘅啫。係滯嗰頭滯啊！唔係喎，你一日食1隻至2隻係好嘅噃。佢個蛋黃係有嗰個乜嘢係過腦嘅噃。所以我就唔食1隻半隻嚟嘅。佢嗰個有個咩童酸啊個蛋黃，你睇下常係最中意食嗰個蛋黃啊！你睇反應啊，幾鬼快啊！快就掉啦，你嗰隻唔係掉，唔係關你蛋咁啊係，唔係食唔食都有啲因素嘅，又唔係全部食晒啦。嗰個唔錯，旁邊咪有位唔錯揸車坐咯咁多，一陣間有排你行啊，而家坐下先啊。呢度多佢有啲小息啫，我哋我又唔使行咯，佢行平路都唔使逼都得啦。明㗎，呢個山路明㗎，400尺唔啊！係，即係唔係話好似嗰啲行啲石咁啊嘛。呢度應該400尺啊，鄧亞力咁睇到。呢個度積骨喺度啊？呢支嘢咩人咩就搭屎喎。我帶一支屎嘅，我帶。我都冇帶。需要。我諗住又唔係行嗰啲咩嘢。穩陣啲啫。初都唔見有人帶。
乜緊要啫？你就自己啫嘛，就人哋嘅咩？咁咪咯。就自己啫嘛，而家就。有小巴車喎。唔係佢唔好行。電話嗰度佢係平路啊嘛。平路就唔行，即係最怕行啲蛇啫。佢呢度可能唔知多邊度啲入邊仲有冇嘢啊？有，啦你答佢。而家有咧，成個山咁大點會冇嘢啊？真係入邊遮住啦。個景遮喺度，你拍開佢啊，遮鬼住個風景咁喎。走。幾清涼，喺度唔使行山得啦。唉，如果你哋要行，你行啦，買到看住啲嘢啦。幾清涼。坐喺度。咁咪咯。黑白呢啲嘢都幾好嘅。係啊。風水好啊！呢度都好有風嘅。我覺得禮拜尾爆埋喺度。會啊，幾靚啊！呢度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嗰個都有得賺㗎，嗰個僆仔都冇話冇。閒時就開頭就睇100幾十喎。我哋有時候真係架車喎，行到。禮拜頭啊，幾百幾百個。都冇人，冇人。即係個廁所得2個坑水嘅唔夠。睇死褲㗎，你而家就 OK 啦，係咯，你禮拜尾嘅。睇死褲。巡啊嘛，水而家都好多部車啦，南韓度都有10部。應該飲水都係呢個水庫。係啊，攞嘢。嚇？呢個水庫㗎？係啊。唔係佢冇理由咁多人喺度睇住嘅。一日巡嚟巡去啊，巡嚟巡去嘅。放啲係有 size， 喐都唔喐啊！冇反應。冇大槍。嗰啲水係咪入邊噴落上噴得嚟？應該係啊，唔會喺邊度有水啊？好大嘅。好大。叫你上嚟又唔上，入來入去都唔見你上。我哋入去上嚟入去嘅喎。咁咪係咯，一個上一個落都唔知上點落。我哋拖翻工。要翻工啦開始。咁你點啊？13號。佢13號開始拖人翻工，我上面就喺大寨㗎。哦，有排都未輪到你。咁如果攞緊失業話，我唔翻咁得唔得㗎？得啦。入邊翻啊？開放㗎嘛，一路咁一日俾佢。翻。
係啊，得㗎啦，呢個。所以衞生棉好滑㗎。我哋嗰邊嘅卡士冇咁薄。就撳到2秒。我邊個掉咗冰櫃度？加落冰櫃，波輪啊，揭開你嗰個嘢先，擺落冰櫃。嗰度有冇冰喺呢度？一陣間唔用嘅咩？一陣間用咁咪個木驚就變啊，咯。嗰條魚都放埋落去嘅。啊，嚟，我都有。放埋去放埋。南過嚟呢邊，啊，呢個南過嚟呢邊，呢個大嘅。我到呢邊又要咩？將菜咁咪食啦，冇晒啦。毛嗰啲乜毛都冇啦。有啊。頭髮毛呢條唔係紅毛嚟嘅，呢條唔係生髮嚟嘅，有啲係白菜咁嘅。有啲係菜心，係即係唔夠啦嘛，我咪落菜心咯。我隻碟去咗邊啊？唔知啊。嗱，呢隻你嘅咯。咩啊？我喺度啊。嗰啲總點留就咁留住花得㗎啦。唔係買嘅。咁你唔係成日買嗰邊又有㗎嘛？糖蒿賣咁啊。係。糖蒿流留咗。啊嘛。呢啲啊，呢啲生菜要熟嘅咧。我嗰啲糖蒿點留種啊？咪好似出花粒。出完花咪點啊？出完花乾咗，你就曬乾佢咯。我哋而家都留幾棵咯，留翻佢嚟。曬乾好似一紮爛樹葉咁嘅啫喎，都係㗎啦。佢俾我哋嗰隻爛樹葉嘅咧，係咁即噶嘛。你要有種啊，乜唔快？我哋開啲花啦，似啲菊花種咁樣。係開花咯，開隻菊花咁。唔好理佢啦，到時一紮咁攞個。我見到佢幾粗生嘅喎，撒落去冇幾多第日就第三日就出咗。第2日就出啦。係咯，即係好似啲野菜咁樣。佢喺鄉下都有人種嘅。係咯，好似啊，
野生啊，如果你再收埋個腦又危，咁搶種來種咗成年咁種啊！你咪成班種啲菜心啊，係啊，端端就出心啦。係咯，哎呀，我種嚟嘥氣，嘥咗佢。咁呢啲仲有又甜又香，哎甜好多㗎，香啲啊，熟食得啦啩呢啲啦。買到啲我冇粉㗎喎，冇食啊！啲見果度，咦嗰個果都〜有啲係偷咗中間嗰個賣俾餐館嘅。哦，佢有啲餐館係中間嗰個分座㗎嘛。哦，咁咪值錢咯。有時你買到嗰啲咧，唔係筒骨嚟嘅，
幾度遊艇。全部直冇影唔到海咯喎。仲有退潮可能。係啊，見到啲沙。覺唔覺得遊艇喺度？要租地方拍過啲有錢幾多有人啊。錢佬啊？呢度。密密麻麻。沒有了。沒有。又揾唔到個媽咪橋嗰啲㗎喎。冇幾嚿磚啊！好大雞咯嗬！媽咪橋嗰啲，嗰個點嗰啲雞翼啊嗰啲啊，臭喎，又冇攞冰嚟。有我哋有冰。我哋攞啲又冇冰。你又整隻雞翼啊？幾隻啫，我淨係唔知夠唔夠食啲食開嚟。有啲攞嚟整揼個蟹啦。揾嚟揾個北邊橋啫。個塔呢度嗰度咪好多先生。